就知道你大條啊嘛，唔知叫 XL 啫，點不知條褲唔大條過你？唔係條馬撚係長啫，唔大。喂，你係翻邊個部門㗎？我翻 CDC 啊，即係警方啊？但我唔會㗎。嚇？係。誒，咁你咪即係阿劉思源啲同事？係冇錯，劉思源係我啲同事。劉思源都係搞傳染病嘅，我啊而家冇搞傳染病，我而家搞慢性病，搞埋晒啲。叫埋佢打。係咯，阿紅過嚟一叫阿紅過嚟。我差過。走個中鋒都唔緊要。你老細係阿咩姐啊？係啊，阿豪姐。考啫，冇幾多排喎，點揼唔到嘅？話你下邊啊，入咯喺度。梗係啦。啊，你唔好大條冇辦法。細佬咧唔過嚟係咪你細佬話佢唔過嚟？佢今日冇過嚟，佢平時星期三過嗰邊打，星期三過嗰邊打。不過嗰邊個場地即我以前喺嗰度打過幾次，都係好細啊！ 3分線嗰度踩㗎。好奇怪咁樣。喂，唯一好處唔使怕落雨喎，真係。我哋而家都唔怕落雨㗎。係啊，之前佢哋租嗰啲唔怕落雨。不過嗰啲泊車超級麻煩。我波拍唔到啊！喂，南華打嗰個咩賽嚟㗎？阿肥肥，亞洲冠軍球會有冇大陸嗰邊去打㗎？冇啊，大陸北線打呢啲。哦， CBA 仲打賽程唔會打，即係 CBA 嗰啲隊唔去打嘅。唔會打。CBA 嗰陣時金牛咧，唔見金牛打嘅。金牛唔係一級聯賽嘛，金牛 APL 唔係一級聯賽，波係計一級聯賽落去打。CBA 嗰陣時打嗰陣時，中超派廣州龍獅派隊邊隊都打死咗我哋。咁咪 CBA 乜後幾年咪咩超級版嘅澳門，跟住嗰幾年廣東龍獅又派嚟㗎嘛，派派 B 派 B 隊。輕鬆錢啊都。哇，有晒外援㗎喎，佢哋。佢嗰啲外援都唔係啲咩特別勁。係啊，而家連唱作歌手都可以去打南京同曦啊嘛。南華打3場輸兩場晒呢個。外國嘅唱 rap 嘅Joe 叫做。佢唔打咁密點解贏？係啊，打咗一場，然後話勞工性問題未打，跟住嚟係唱作簽名會啊，啲人攞碟去俾佢簽。喂，嗰個 CBA 嗰個泰山啊，係咪有嗰個韋特斯滿啊？邊個啊？上海啊，上海WiFi 啊，多爾。唔係啊，嗰陣時有話攞冠軍指環嗰個啊嘛，攞個冠軍嗰個韋特斯潘啊嘛。潘幾耐之前個韋特斯潘啊？咪就好耐之前嗰個咯。佢而家仲打到咩？打唔到最新啦嘛？係北京簽咗實超好料嘅賣蓋麥基。麥基啊，係啦，麥基琴日都見到。係輕鬆喎，人哋輕鬆點啊對人。佢就係打入樽得啦，你。哇！但係嗰個輸上海，輸10幾分喎。上海好勁啊！上海真係勁啊！真係勁。即係黃咩嗰隊啊？係啊。你知我睇唔到啊，大佬，咁快。黃之立冇咗聲。仲有肥仔喎，仲有打世青賽打爆咗雲班嗰個肥仔喎。係啊。而家雲班應該冇俾人打爆。而家冇咁易打，佢攞佢啲打世青試行之後打係啊，去咗世青打爆咗佢啊。哇！啱啱先攞